呢度東來大酒家飲茶。東來個好舊式嘅酒家。蝦腸、牛腸、芫茜裙係好舊式嘅。你有冇見過喺香港做？冇啦，香港冇啊，梗係有龍鳳啊，我哋好似都執快㗎啦，應該都。喂，龍鳳大禮堂你睇過啦？呢度有龍鳳大禮堂。呢度啲點心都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嘅，又有唔同嘅腸粉喎。呢個就係芫茜腸啦，呢個就蝦腸啦，仲有一啲就係脆皮炸兩啦。喺呢度仲有一個好大嘅特色咧，就係香港而家好少見到嘅啦，就係仲推車仔咁樣將啲點心送過嚟。你睇下呢個藥膳雞腳，熱辣辣咁啊放喺你面前啦！靚姐俾個餐包。哦，好啊。好。個餐包咧就熱辣辣，啱啱新鮮出爐，就好鬼新鮮嘅。你見到佢咧個皮咧就金黃色，入邊個餡咧啲叉燒就好味嘅。另外我哋都叫咗有其他蝦餃啊、煎堆啊、粉果啊之類嘅點心，但係個蝦餃咧就麻麻地。真係唔得。加個皮唔得。呢個買海鮮啊？唔使啊，呢個齋餃啊。係啊，齋㗎齋㗎。我知道呢個係有齋㗎。潮州人。另外我哋都叫咗鳳爪同排骨。煎堆先。好味啊！好食過煎嘅，好脆啊，好香脆。個雞包都好味啊！你見到有腸粉啊！我冇腸粉㗎。整體嚟講咧，食物都可以嘅。環境就好似去咗30年前嘅香港一樣啦。咁啊，平均每人嘅消費大概12到15蚊左右啦，美金。呢度就係唐人街其中一條好特色嘅街啊！呢度全部都係一啲比較真係好似回到香港60年代嘅一樣啊！好似呢間南華茶室，完全係原來已經係1920年開始嘅啦，呢間華南茶室。呢度其實就叫做唐人街，叫 Doria Street。呢度仲有啲茶飲啦，有啲職業介紹所啦，有飛髮鋪，有啲飛髮鋪仲係好舊式嘅飛髮鋪。睇下啲飛髮鋪，好似香港50、60年代一樣。嚟到呢度
Pell Street 啊，啲髮型屋仲係好似舊時嘅髮型屋。有齋鋪啦，又有啲咖啡茶餐廳。另外依間開始有人喺度等飲茶啦，喜運來大酒樓。好多都係啲舊式非法鋪喺度啊！呢條就係唐人街叫 Pell Street， 前邊係台山羚羊會所，有支台灣國民黨國旗嘅。呢個就係乜街，唐人街乜街都有好多茶餐廳喺度啊，又有啲 souvenir shop， 又有貢茶。係有好多啲做鐘錶嘅啦。呢啲就紐約特色，全部啲防火梯。